好，咁去到第5條咯喎。第5條咧，咁首先我哋望一望，咁啲轉接位就係我哋要揾嘅嘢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首先佢問你有幾多組賽車，咁我哋就嗱77組終點嘅有5架，82嘅咧就有18架，跟住呢個就10架啦，跟住呢個就7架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咧你就會做到個數咧，其實就會係40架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第二咯喎，84.5少於84.5有幾多架？嗱，首先第一樣嘢84.5喺邊咧？喂，呢度，咁佢係咪加埋除以咧？我哋撳機望一望，係喎，84.5喺呢度喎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哋喺呢度畫條線啦，係咪？咁符合84.5以下嘅有幾多個啊？咁咪就係開頭嗰兩個咯，5同埋18咯，係咪？5加8 18除以40乘以100%，咁你就會做到咧。答案咧就係57.5%啦。